星期二有食之士 LTK 生日快樂！3月10號發生嘅事係藝術中環展會2026作為香港藝術周嘅重點盛事，匯集咗100多間革新畫廊，帶嚟為期5日一系列嘅表演、藝術裝置、影像、藝術作、講座等等嘅精彩節目。然後中環係呢個商業核心，為大家為藝術愛好者提供一個充滿創意仲有交流嘅平台，等大家可以沉浸喺當代藝術嘅多元面貌，激發靈感，促進深層嘅文化交流。唔知你會唔會去睇呢一類型嘅藝術展覽呢？比係好少。3月10號雙魚座嘅幸運顏色係黃色，比最近有嘅黃色嘢係呢個棄珠公文袋，因為呢，其實比本身已經有好多棄珠公文袋，但係嗰啲係以前買落嗰陣時呢，因為驚公文袋 size 變大咗，郵費都會跟住變貴，所以呢，就特登買咗啲超細嘅棄珠公文袋，細到淨係放得落即影即有咁樣。但係呢，最近呢，因為寄明信片啊嘛，嗰啲未用晒嘅即影即有 size 公文袋全部都用唔着，變咗呢，又要再訂一批新嘅大啲嘅公文袋，然後就諗，不如以後都淨係訂明信片 size， 咁啊，即係寄明信片又可以用，寄即影即有，雖然佢大個啲，但又可以照裝，甚至係其他禮物可能都可以塞入去，咁樣就唔使買2個 size 嘅公文袋放喺度壓位。今年上到 LTK 講嘅嘢係，今年我哋有冇見過一次啊？俾印象中好似比話今年一次都冇啊！希望你玩呢個 GBF， 玩呢個 FF14 或者嚟緊 GBF Relink 有呢個新 DLC， 希望你每日打機打得開心，生活過得開心啦！等邊日你突然掛住鼻醒起鼻，我哋先再見啦！最後再次祝你生日快樂，希望你除咗生日睇到呢條祝福短片嘅小作，每日都開開心心啦！拜拜。